Hello，我係純藝集嘅 Asian 啦。咁我今次咧就開咗一個題目叫做當代濕濕碎咧，去傾下嘅，咁去講下嘅。咁啊，呢個當代濕濕碎咧就會開幾集去講嘅。咁係講啲乜嘢嘅咧？咁係講咧，究竟咩叫做當代藝術？咁其實當代藝術發生緊啲乜嘢事咁樣？咁因為自從有咗純藝集之後啦，咁我對於出邊認識咗好多人啦，咁啊認識咗啲觀眾啊，一啲藝術工作者啊，咁我發覺就好多都仍然都會喺中意藝術方面咧，都係可能個腦海都可能會諗蒙羅麗莎啦，或者梵高啦，或者莫奈嘅作品啊，咁啊可能畢加索啦咁樣。咁跟住即係佢哋嘅藝術認知大概就係咁樣。咁而觀眾嗰邊可能佢就會以一種用乜嘢去判斷好唔好嘅畫呢？就係用可能好似啦呢樣嘢，或者技巧好高啊，咁啊為之好嘅畫啦咁樣。咁啊，而藝術工作者有時就都會有呢一種嘅諗法去創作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以藝術工作者嗰個角度呢，會有一啲人呢，就會出現咗創作上嘅迷惘、迷失嘅。咁啊，可以分兩類嘅，即係如果你係本身畫畫係純粹課自己一個興趣，冇乜嘢野心嘅，冇乜話想要啲乜嘢嘅，冇乜話想要啲乜嘢獎項啊，或者要一啲買收藏啊嗰啲嘢，純粹為咗開心嘅，間唔中展覽下嘅，咁可能就你唔需要太過去話理會，盡情你自己畫你自己中意就得，唔需要理外界發生啲咩事就得。但係如果你本身係有啲理想，想攞到一啲成績啦，或者可能咦點解畫咗咁多年，我又唔係畫得好，即係可能以前啊老師又讚我畫得好，咁啊點解畫咗咁多年都好似冇乜機會，畫廊又冇聲音，贊助又冇聲音，咁其實去到可能一個樽頸位咁樣嘅，咁其實究竟點樣咧？繼續點樣前行咧？咁樣咁其實有一堆人咧就做緊藝術嘅嘢嘅。咁如果你話其實做藝術嗰堆人咧，其實係好清楚佢哋要啲乜嘢，亦都佢哋好清楚究竟你哋攞緊啲什麼獎項啊，什麼合作啊，什麼展覽咧，佢哋好知道其實你哋係攞緊啲乜嘢程度嘅嘢嘅。咁所以其實係咪話淨係想氹自己開心就得呢？如果你想有翻一啲作為的話，你就需要去理解究竟乜嘢叫做當代藝術。當代藝術唔係話淨係講幅畫好唔好咁簡單，當代藝術係講緊一個藝術市場，一個千絲萬縷，係每一個角色、每一個崗位，而經過好多千絲萬縷人與人之間嗰個關係，而烘托出一幅作品出嚟，令到佢有成就。咁當然做創作者嗰個，我相信絕大部分都唔係為咗個客而做作品嘅，
都係為咗佢自己個信仰、個信念去初心去做嘅。咁如果你係為咗個客而做咧，你就唔好叫做自己係藝術工作者啦，你不如叫自己設計師好啦，即係商品設計師又好，玩具設計師又好，乜都好啦，就唔好話自己係藝術工作者。藝術可以係同金錢掛鈎，但藝術本身嗰嚿 object 咧，唔應該咧為客而做嘅，係應該係為咗一啲你嘅理念去做嘅。呢種理念係可以理念啦，可以係你自身嘅命運去創造一種視覺嘅藝術品啦，又可以經過你一個學識嘅修練而去演化成一個獨特嘅你認為嘅一個風格出嚟啦。所以點解就要寫 art statement 就咁解啦。因為咧我哋要知道究竟你係講緊啲乜嘢，你係做緊啲乜嘢，你係做緊一啲嘢，你係認為前人所做嘅係你唔認同嘅，咁或者你想去做得更好嘅，或者你喺前人嘅背後想做一啲向前嘅嘢嘅，呢啲種種嘅嘢係要經過 art statement 去了解咯。所以其實點解我哋純藝集成日都要人哋去寫，好似求人哋咁樣咧？求完都係有啲好似敷衍你寫一句咁樣。咁其實蝕底嗰個唔係我，蝕底嗰個係佢嘅啫。因為其實咧要呢啲嘢咧係成個藝術市場咧去嘅做呢啲嘢嘅人咧係需要睇你呢啲嘢，唔睇你嗰啲人咧其實就敷衍你嘅啫。即係所以咧我哋想做一番盡責嘅有責任嘅，其實我哋就好希望咧每個人寫翻自己個 art statement， 寫緊你嘅嘢創作究竟做緊啲咩。如果你寫唔出，就即是你根本就冇一個概念、一個遠景去創作一啲你嘅所謂作品啦。嗱，我哋講翻轉頭啦，咁就我哋講翻今次個題目啦，當代濕濕碎啦。咁我哋講翻個當代藝術嘅起源。其實當代嘅藝術起源咧，就係要去翻咧當時嘅美國。咁因為當時嘅美國咧係正值咧二次世界大戰咧結束後，咁所以咧當時個美國咧係最發達啦，最文化最文明嘅地方啦，亦都係戰亂之後最快復甦嘅其中一個國家之一。因為其實歐洲嗰時打仗之後都立亂㗎啦，咁所以咧我哋要翻去美國嗰個時代。但係我要講翻咩叫當代同埋現代先。現代同當代係息息相關嘅，因為咧先開始現代，跟住到當代。當代係講緊咧50年左右，即係咧如果而家計翻咧50年，大概係去翻1980年度。咁嗰個時期咧就叫做當代嘅。咁所以你見到個圖表咧，1980年之後咧就冇乜劃分嘅嘢。畫嘢㗎啦，冇乜劃分派別啊主義。點解咧？因為要我哋呢堆人全部死晒啦，之後啦，藝術歷史學家先至會咧去攞呢個時代咧去寫一個結論嘅。咁所以咧而家咧就唔會咧大概以一個當代藝術咧做一個解釋咁樣嘅。咁所以咧主義啊派別嗰啲咧係多數係後人去定斷嘅，自己本身藝術家咧係唔會講自己係咩派嘅，即係無論 Impressionism 啊、Cubism 啊嗰啲嘢咧，都唔會話當時嗰個畫家畫啲乜嘢而講話我自己咩派咩主義，係之後藝術歷史學家認為依班人係做緊嗰樣 movement 嘅嘢係歸類乜嘢，佢就會寫咗係主義，或者係寫咗啲乜嘢流派嘅人係屬於喺呢一個範圍裏邊嘅。咁所以咧，而家咧1980年之後咧就屬於當代。
咁而家咧，我哋就要翻去咧100年左右咧嘅現代，即係亦都係咧當代嘅開端嗰時，就去翻咧嗰個圖表嘅左手邊，就大概咧就1940年度啦。咁二次世界大戰係1945年完結嘅，咁所以咧1945年之後咧就出現咗去到1950年咧就去到 Pop Art 啦，即是普普藝術，就即是 Andy Warhol 嗰個時代啦咁樣嘅。咁最出名嗰個派別啦，咁然之後你會再喺到1960年咧有個叫做 Earth Art 嘅 Earth Art 咧就即是大地藝術。咁大地藝術係咩咧？你會見到好多好大片嘅大自然嘅地方咧，都會可能用咗一啲布料啊、塑料去覆蓋一個好大嘅面積啊，大地藝術咁樣。而家冇乜㗎啦，因為其實佢佔用嗰個時間啊，個資源非常之大。咁但係當時喺1960年左右咧，係非常之震撼一種藝術嘅表現方式嚟嘅。咁亦都係非常之出名嘅派別之一、主義之一啦。咁之後大概去到1970年左右，又出現咗一座照相寫實派嘅。咁呢啲就喺1960至1970年之間發生嘅流派與派別。咁呢堆嘢未發生之前咧，我哋翻去大概當代嘅起點，就係即係現代嘅差唔多末期嗰個時代，就係大約喺二戰世界大戰之後咁啦，就喺美國咧就開始一連串發生咗好多唔同嘅事，而影響到而家出現，就算村上隆嘅出現都係因為呢一個軌跡，所以咧先至有呢個系統，先至咧去到今日咧呢一個軌跡嘅。咁所以咧點解要同大家講藝術濕濕碎咁解啦？你明白咗呢個藝術濕濕碎咧，究竟呢幾十年嚟發生咗啲咩事咧？你就會大概明解咧。點解咧一條蕉貼喺鳳牆都可以出名，可以值幾千萬咁樣？就係因為咧所有嘅來龍去脈咧，都係出自呢一個當代藝術嘅軌跡，呢條路軌出現嘅。咁我哋而家講翻好初嘅當代開始啦。嗱，當時咧。你將個歷史翻去咧，大概咧係打仗戰勝後啦，即係二次世界大戰戰勝後嗰個年代，大概1945年左右啦。咁咧當時有一個咧美國咧非常之咧家財萬貫嘅家族，中文叫做古根漢家族，就係呢一位嘅男士啦。咁佢依位男士就係古根漢家族其中之一位嘅發跡人。咁古根漢家族咧係美國咧最有錢做實業家嘅其中之一個家族嚟嘅。咁佢嘅嗜好咧就係收藏咧唔同嘅藝術作品，經過藝術買賣啦、拍賣啦，經過畫廊嘅買賣啊，而收藏咧現代嘅藝術。咁佢收藏嘅藝術作品係非常之龐大啦，所以咧引申到咧佢之後咧有一間嘅美術博物館咧，就叫古根漢美術博物館。咁呢個美術館咧就到而家咧仍然存在嘅，就喺美國嘅紐約區。而呢一個美術嘅博物館咧，古根漢咧 Guggenheim 咧，亦都咧到而家咧對於藝術市場咧都係舉足輕重嘅，即係佢嘅畫啦，佢嘅價值啊，仍然咧都影響呢個藝術市場嘅。咁呢個家族咧，其中之一位成員咧就叫做咧 Peggy
Guggenheim 嘅 Peggy Guggenheim，就係依位嗱，你見到啦，依位女士啦，就係咧阿 Peggy 啦，佢就係咧其中咧古根漢一位家族成員，佢就係咧依一位嘅古根漢嘅發跡人嘅侄女，咁而佢嘅父母啦，即係依位 Peggy 嘅父母啦，亦都係好出名嘅。係點樣出名咧？係死得好出名。點解我會話佢死得好出名咧？因為咧，我哋大家都知一套電影叫做 Titanic 㗎啦。佢嘅父母就係咧喺呢個歷史嘅災難裏邊咧 ，Titanic 咧就係死咗嘅。咁所以你都大概想像到呢一個家族嘅身家嗰個富貴嗰個程度去到邊啦？如果你有記得嗰套電影點樣去形容美國當時嘅old money 嘅生活啊，咁你大概都知道佢哋嗰個家財萬貫去到邊啦咁樣。嗱，咁講翻呢個 Peggy 嘅古根漢家族嘅成員啦，咁佢本身都係一個art 嘅 collector。咁呢啲真係叫做 art collector 咯，就真係藝術收藏家。佢喺大概佢不嬲都喺歐洲住嘅，喺巴黎啊、法國啊嗰啲住。咁咧，佢大概咧知道咧納粹德軍咧就嚟入侵咧巴黎嗰時咧，佢大約喺1930幾年啦，至到喺差唔多入嚟巴黎打仗嗰時啦，佢就做咗一個行為，佢就做咗咩個行為咧？佢就喺巴黎咧就做咗一叫一日一購嘅行為，就唔係團購啦，唔係買上網買嘢啦，佢係一日咧喺巴黎買一幅名畫。點解咧？佢就係想咧喺巴黎買夠一大堆畫，然之後咧，就趁咧納粹德軍咧入去巴黎咧，就逃去咧美國定居嘅。咁因為你知啦，納粹德軍如果你去到巴黎啦，佢首先會將裏邊嘅policy 全部改晒啦。咁然之後就會令到裏邊嘅人心惶惶啦，有錢人嗰啲更加驚啦，咁所以一定走啦咁樣。你猶太人更加唔使講啦，掉晒去全部去集中營咁樣啦。咁所以佢哋依班有錢人咧，去到美國嘅咧，都會去美國噶啦。咁所以咧當時好多電影咧都有講咧，有錢嗰堆咧全部都會去晒美國嘅，因為美國冇去加入二次世界大戰噶嘛，咁所以咧佢哋咧就賣一日一購咧買晒啲名畫咧，就拎過去美國咧就開咗間畫廊。嗱，但係其實咧我加插一樣嘢，佢咧同一個咧非常之出名嘅美術歷史裏邊咧嘅畫家結過婚嘅，就係呢一位男士啦。佢就係叫做咧Marx and 就即是咧嗰個叫做超現實主義嘅其中之一位代表畫家。咁超現實主義就即是最享負盛名就係阿達利啦、Dali 啦。咁其中之一位呢一位 Marx and 咧都非常之出名。我喺柏林現代美術館都見過佢嘅畫嘅。咁以前嘅畫家咧，你講出名嘅咧，其實你咧喺遠處望嘅咧，你都唔使睇個牌噶啦，你都知道咧係邊個畫，即係都知道邊個出自邊個，即係唔同而家咧一大堆咧。你都唔知邊個係畫家嚟，咁所以點解人哋成功就有人哋依個好明確嘅風格嘅建立出嚟咯。咁佢哋嘅畫啦，咁多多少少咧我相信Marx and 咧多多少少咧都有幫到佢嘅
太太啦，即是古根漢嘅家族嘅其中個成員啦，係可以聯繫到一大堆嘅畫啦，然之後將嗰啲畫啦帶到去美國，就開咗一間咧叫做喺紐約就開咗一間咧叫做 Art of the Century 嘅畫廊，咁啊中文叫做本世紀藝術畫廊。咁你睇緊呢幅相咧，就係個女主人咧就坐喺咗當時喺紐約開嗰間嘅藝術畫廊啦。你見佢嘅裝修啊，其實都個 decoration 啊都非常之modern 嘅，非常之現代化，即係唔似話而家一定要白色啊，一定要乜都冇啊。你見佢裏邊都好似一個好科幻嘅一個空間咁樣嘅。呢一位古根漢嘅家族成員啦，阿 Peggy 啦，咁佢其中之一位代理畫家咧，就係到而家咧死後都非常之出名美國畫家咧，波拉克 Jackson Pollock 嘅。咁佢嘅畫咧就即是係好大幅嘅作品裏邊咧，用點滴法咧，將啲油墨咧潑喺幅畫裏邊啦。咁佢喺當時美國嘅社會裏邊咧，非常之震撼嘅，被譽為咧美國最偉大嘅現代藝術家之一嘅。咁所以咧，當時咧阿 Peggy 咧就係好欣賞呢一位藝術家，咁佢都有喺金錢上咧 support 呢位藝術家，因為其實本身阿 Jackson Pollock 咧，佢生活比較潦倒啦，佢本身都係一個有情緒問題嘅人咧，因為長期酗酒，就算佢死嗰時都係因為飲酒而導致嘅。咁佢嘅生活好艱苦嘅，做打雜為生啊，喺美術用品店偷啲美術顏料啊嗰啲嘢啦。咁所以咧，佢同阿古根漢阿 Peggy 咧，Peggy 就俾佢每個月咧150蚊美金咧做生活費，希望佢咧可以創作啲畫俾佢畫廊之餘咧，可以令到佢生活穩定啲咁樣。咁如果你以40年代嚟講，150蚊我諗都好好噶啦嚇。咁所以就令到佢嗰段時間可以穩定啲創作咁樣啦。咁但係咧，古根漢阿 Peggy 咧，佢戰後大概1945年左右咧，納粹德軍戰敗啦，咁佢就想翻歐洲嘅，咁所以咧佢手上嘅畫家啊或者作品咧，佢想放俾咧同行嘅人，咁當時咧就出現咗咧另外一位咧當代藝術史嘅開端其中之一位重要人物啦。呢位重要人物咧就係叫做咧Betty Parson。Betty Parson 嗱，呢幅相就係佢嘅真人嘅肖像啦，坐喺 sofa 嗰度啦。咁佢本身咧都係一位美國出身嘅人啦，如果冇講錯，出身美國富裕家庭嘅人嚟嘅。佢本身都有讀藝術嘅，佢喺巴黎修雕刻嘅，但係巴黎修雕刻佢本身都想做雕刻家嘅，但係在於做雕刻嘅物料啦 budget 太過龐大啦，所以咧佢就轉向咗做畫畫嘅，但係佢嘅畫畫成就都非常之出色嘅，咁所以佢喺一生中咧大概舉辦過9次，畫廊幫佢舉辦過9次嘅個人展覽嘅。咁佢點樣係因為開始咗佢嘅藝術道路咧？佢喺童年時咧，佢嘅家人咧就帶過去睇咧一個叫做軍械廠庫嘅展覽會。咁呢一個咧，即係類似而家嘅 Art Fair 啦咁樣。咁而佢嘅當時呢一個 Art Fair 咧，就係展出咧當時嘅現代藝術作品嘅。佢就覺得深深吸引，即係愛上咗現代嘅藝術，覺得佢同現代嘅藝術咧係
係共同點啊，佢覺得，所以咧佢就非常之熱愛現代藝術，咁所以呢個 DNA 咧令到佢咧就喺美國咧開咗咧佢嘅第一間嘅畫廊，係專收 represent 現代藝術畫家啦。咁佢本身咧自己都識畫畫啦，咁所以咧佢喺有一次嘅畫廊裏邊咧，有一位畫廊老闆就話：不如你喺我嘅畫廊做畫廊其中之一個職員啦，做即係類似 art dealer 啊一種藝術買賣啊嘅職員啦。萌生咗佢之後咧，就開佢第一間嘅畫廊，就喺美國紐約57街裏邊開第一間畫廊，亦都係當代藝術最初嘅開端位嘅開始啦。咁佢開咗依間畫廊啦，咁就佢之前有結過婚嘅，咁就離咗婚，咁就嗰段時期靠一啲離婚嘅贍養費生活，咁之後就冇咗個贍養費啦，再加上咧佢就冇咗家庭嗰個遺產咁樣嘅，咁所以之後咧佢都係以一個獨立嘅身份咧喺美國咧就營運呢一個畫廊咁樣啦。咁咧佢就佢嘅畫廊主要咧係代理。嗱，咁Betty 嘅畫廊咧就主要咧代理咧當時咧最重要咧現代抽象主義畫家啦。咁其中之一位咧就係頭先所講，就係 Jackson Pollock 嘅畫啦咁樣。咁佢本身 Jackson Pollock 唔係阿 Betty 代理噶嘛，原本係嗰位叫做古根漢嘅Peggy 去代理噶嘛，咁但係咧佢就猶豫咗好耐嘅阿 Betty Parson 諗下好唔好代理佢好咧咁樣，因為其實咧美國冇人夠膽咧代理阿 Jackson Pollock 嘅作品嘅，因為在於佢本身佢嘅性格咧係比較咧忽高忽低，佢屬於一種即係而家嚟講啦，屬於一種有情緒病嘅人嚟嘅。再加上佢長期飲酒酗酒，咁所以咧佢成日都咧因為飲酒咧而撩事鬥非嘅。即係喜樂無常啊，即係會係周街打交啊，周街撩人啊，即係周圍吹噓啊啲嘢，但係可能佢瞓醒之後，就正常一個人咁樣嘅。咁所以其實同埋佢都好，即係其實佢都諗咗好耐，夠唔夠膽去代理？但係最終都代理咗Jackson Pollock 嘅作為佢畫廊以下嘅畫家嚟嘅。咁Betty Parson 咧就幫佢搞咗第一場展覽啦，咁但係第一場展覽咧就17幅嘅作品，只係咧賣咗一幅畫啫，嗰幅畫仲係咧Betty 咧用半價咧先賣得出嘅，咁當時個銷情梗係唔好啦咁樣，咁但係其實我想講啦，其實我之前接觸過又好啦。你而家睇翻美術歷史，即係去翻1940年代嗰段時間啦。其實賣唔賣到畫，或者不嬲賣得畫爛，其實不嬲都存在嘅喎。咁尤其是佢哋嗰個 level 更加高過我哋好多級啦，係咪先？無論個畫廊嘅級數啊，無論佢代理嘅畫家咁嘅級數啊，爭好遠啦，係咪先？咁但係佢哋都賣唔到畫喎，即係喺歷史裏邊都有記載賣唔到畫喎。但係譬如我啦，即係會覺得有啲做藝術工作者就好現實嘅，即係佢會覺得即係佢會覺得可能佢參加咗，有時好明顯嘅，你睇得到，即係佢會好想賣到幅畫，但係
賣唔到佢，佢即刻消失晒㗎啦，即係喺 Facebook 啊，即刻成個人消失晒啊，喺 IG 成個人消失晒啊。咁其實我都好明佢心態嘅，但係個問題可能佢會覺得你哋都幫唔到賣唔到畫咁，但係個問題係買畫唔係一朝一夕嘅事，買畫係一種好經過年月去累積先可以某程度做到件事。咁所以呢樣嘢我哋做純藝集啦又好啦，策展人又好啦，我哋只可以做一個角色，就係盡量揾呢一個 artist 最好嘅一面講俾大眾觀眾聽，sell 俾出面聽你最好嗰一面。咁當然有啲咩唔好，我哋自己心裏有數啦。但係我哋嘅責任就係要同個 artist 連埋一線，就希望出邊啲人可以睇到你最好嗰一面，希望喺你嘅作品被你嘅作品感動咁樣啦。但係唔代表佢一定會買你，因為其實點解呢？賣畫唔同賣菜，賣菜咧你都會買翻去食，食就必需品啦，你明唔明先？但係畫你冇一個價值，咁你叫人哋買翻去做乜呢？係咪先？你屋企就算有牆，都唔係埲牆都掛畫啦，係咪先？咁同埋而家加上呢，而家好多賣畫已經變咗普及化，咁所以呢，唔係一定咧，好似我所而家講嗰啲家財萬貫啊，先去賣畫。即係所以其實而家賣畫嘅嗰個範圍更加之廣咧，有好有唔好，就吸納咗好多中產都去賣。但係個問題，佢哋都睇下你，但係佢哋好多都會睇下你究竟值唔值錢㗎，都有好多㗎。咁所以其實賣唔賣到一幅畫，唔係講一幅畫嘅好與壞㗎。一來你要講下你自己本身個藝術宿命啦。第二，你講下你嘅作品同嗰個觀眾有冇個緣分啦，再加埋其他好現實嘅因素加埋。咁所以我哋而家繼續講埋而家嗰個古仔啦。咁佢第一次啦，幫佢賣唔到畫，賣到一幅畫，咁啊17幅畫賣到一幅畫啦。咁當然而家阿 Jackson Pollock 嘅畫就誇張到癲啦 ，crazy 啦。所以永遠咧喺藝術市場咧，永遠都會出現 crazy，唔係話淨係 at this moment 嘅，係 forever 都會 crazy 嘅。Depends on 你係喺邊一個 moment 會彈出嚟咁解嘅啫。咁咧佢第二次咧都有幫阿 Jackson Pollock 咧去搞，嗰時咧阿 Jackson Pollock 嘅畫咧就開始備受矚目啦。之前都出地名嘅，但係點解咧？就係因為咧嗰個千金女啊，就係古根漢Peggy 啊Guggenheim 咧就去咗意大利，就攞咗咧Jackson Pollock 嘅畫咧去威尼斯雙年展，即係到而家都存在嗰個展覽，係國際藝術展覽最古老一個展覽之一，就喺威尼斯嘅，只得一個嘅啫。威尼斯藝術展覽最古老最出名只係一個。如果威尼斯出現第二個話自己雙年展嗰啲咧，就唔係嗰個。咁所以咧你要留意，淨係得一個嘅啫。咁最古老嘅藝術展覽，咁40年代仍然都好重要嘅。而家你話重唔重要咧，就商榷下啦嚇。咁佢就攞咗即係嗰個古根漢嘅家族成員咧，就展出咗6幅畫。咁所以咧，呢啲消息咧傳咗出去咧，就令到咧Betty 咧Betty Parsons 咧幫佢開第二個展覽咧，30幅畫裏邊咧就賣咗9幅，咁都算好好㗎啦。老實講，即係你其實咧嗱，佢都已經叫出名嘅畫家，都賣到咧9幅，咁同埋個價錢梗係唔會平啦，嗰9幅。咁
都非常之好嘅成績嚟㗎啦，即係你唔好指望買到全部咁樣嗰啲。咁所以咧去到之後咧，阿 Patty Parsons 咧都有繼續咧代理一啲重要嘅抽象主義畫家啦，就包括相片嘅阿道夫哥特尼布啦、海達啦、埃爾沃斯海利啦，同埋其中一個到而家都好出名。我都有去柏林現代美術館都有睇過佢嘅大嘅作品，就係、馬克羅斯科Mark Rothko 啊，就嘅大型嘅抽象畫。咁阿 Mark Rothko 咧嘅畫咧都係佢其中之一位代理畫家嚟嘅。咁另外一位咧就係阿 Robert 羅拔華森堡啊。咁喺1951年咧，阿 Patty Parsons 咧都有喺佢嘅畫廊咧幫佢做咗一場個人嘅展覽。咁但係呢場展覽咧亦都係賣唔出作品嘅。咁但係咧個 artist 咧 Robert 咧佢就送咗一件嘅作品咧，即當時好出名一位美國嘅作曲家兼藝術家啦 John Milton 咧就收藏。咁自此之後咧就反而咧經過呢一個嘅動作咧，呢位嘅羅華森堡咧就有好多咧一啲現代藝術嘅合作機會。咁所以有時咧有啲人咧就好固執話一定要賣畫嘅，但係咧其實咧你某啲程度咧送俾咧人咧都係為咗咧你未來咧嘅職業生涯咧係有一定嘅幫助嘅。所以有時你都要去分輕重去取捨，同埋有時咧錢係咪一定要即時收到為之錢咧？為咗你嘅未來嘅藝術道路，其實係咪你自己都要鋪排下？可能有朝一日，而家你就話送啫，但係可能有朝一日佢就變咗你未來嘅財富金錢嚟㗎啦。咁所以呢啲嘢你可以睇到以前嘅做藝術嘅人點樣去同呢一個同行去交道啦。我哋講翻轉頭啦，即係好似頭先講緊阿波拉克，即係阿 Jackson Pollock 咁樣啦。咁佢本身即係其實做藝術呢行咧，好多時咧都會有啲 gathering 嘅，即係一齊可能食飯啊、飲酒啊、一齊坐低講下藝術啊咁樣啲嘢。咁嗱，我自己啦就發覺啦，即係我哋接觸啦，即係有啲其實要改善下嘅，即係譬如有一啲咧可能見過幾次面咧，5句都未講過嘅。即係我有時我個心態就係死啦，即係可能你對我係咁，但係如果你對個個都係咁，人哋點知道你嘅創作故事咧？係咪先？即係你純粹係攞幅畫展覽係唔夠嘅喎，因為其實如果係咁其實唔需要酒會，唔需要 opening 嘅喎，就係因為要透過一啲嘅人與人嘅聚會嘅時間，就算你個性格係唔係好夾呢啲，你都要逼自己，因為其實我自己都唔係好中意呢啲嘅，但係有時某程度你都要攞少少咯，即係去同呢個外界去交流下咯。咁所以我就會發覺，咦？點解有啲人真係為咗參展而參展，一啲交流都冇嘅喎？咁所以其實我就諗下，嗱，你對我好咁樣好啦，你千祈唔好，我都係為你好，你千祈唔好咧
出邊都係咁。如果唔係咧，即係累死你自己。即係唔係話掛幅畫就算咯，即係你要同人哋交流下，知道下你做緊啲乜嘢。咁因為嗱，譬如佢哋依啲圈子啦，喺美國咧就一定會有好多呢啲嘢。咁啊，其中一個小插曲啦，就係佢哋都會有啲聚餐嗰啲嘢。咁啊，其實佢哋見到咧，阿 Jackson Pollock 咧，頭先講緊表現抽象表現主義嗰位畫家咧，佢本身有情緒嘅問題噶嘛，佢會咧好強烈咧喺個畫上面咧作啲筆啊，作啲刮筆啊、批刀啊，作到咧好多筆好多批都爛晒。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佢嘅情緒咧放咗喺幅畫裏邊，咁佢令到咧佢嘅畫咧係有咗一種 emotion， 有種一種情感。雖然可能你同佢生活係好難受，但係佢正佢就將佢自己嘅情緒、負面啊、激情啊、熱情啊、掙扎啊、痛苦啊，就放晒幅畫裏邊。所以有啲人可能對抽象有啲偏見，話哇我都畫到啦，我細路仔都畫到，使乜你畫啊咁樣？但係佢喺歷史當中，只有呢一個人係做呢一樣嘢，佢就會變咗出名啦。而之後做嗰啲人係冇用噶啦，因為咧藝術咧只可以俾一個人咧發生一件事情嘅啫。咁所以咧你要明白究竟藝術嘅道路係點樣去開啓，點樣去咧令到咧嗰個藝術咧更加一步一步向前嘅。咁而家講翻啦，阿 Betty Parsons 啊嘅畫廊啦，佢代理咗我哋頭先所講嘅藝術家啦，直至到咧佢咧1982年咧間畫廊仍然存在嘅，就直至到佢去世嗰時嘅。咁佢環顧翻佢嘅藝術嘅事業啦、成就啦，佢除咗一位好出色嘅畫家之外啦，到而家佢嘅畫都流通喺藝術市場嘅。但係佢另外一個最影響美術歷史、當代嘅美術歷史，就係佢曾經創立咗一個畫廊喺紐約嗰度，亦有其他嘅人嘅記載，佢屬於一位好慷慨嘅畫廊嘅東主。因為其實畫廊嘅東主其實乜嘢性格都有嘅，有啲就好串嘅，有啲不可一世嘅，有啲見你都唔係佢杯茶嘅，睬都唔睬你嘅。咁啊，其實你睇性格就睇到個畫廊嘅修養嘅。咁啊好多記載咧都係記載住咧，佢係一個好慷慨嘅畫廊東主嚟嘅。咁啊佢個個帶啲畫，因為以前咧比較興咧，啲藝術家咧拿一紮畫咧就去啲畫廊咧就叩門嘅。而家就少啲，一來而家就畫家太多啦，畫廊太少啦，就你掉啲CV 過去畫廊咧都掉嘅。咁所以咧而家咧就少呢啲行為。咁啊以前就真係啲畫家會拎啲畫去畫廊咧，就去即係求機會咁樣嘅。咁啊呢個畫廊嘅負責人啦 Betty Parsons 啦就好慷慨，都來者不拒嘅。咁同埋咧都會俾一啲意見咧，就俾每一位咧嚟拜訪嘅畫家。咁其實意見好重要，即係如果對方串串共鬧你，你梗係唔接受啦。但係如果平心靜氣講你嘅問題咧，其實我覺得作為一位新嘅藝術工作者係應該要接受，因為其實人哋係用個客觀或者用佢個經驗嚟睇你嘅作品，佢冇乜必要去踩你。即係如果佢喺説話上詆毀你，梗係唔得啦。但係個問題係，如果佢用一種好誠意去講俾你聽，究竟你嘅畫嘅問題咧，其實你作為一位初出嚟嘅
藝術工作者應該要盡量吸收咯，盡量去吸收，令到自己嘅創作比較豐富咯。咁1982年左右啦，咁佢就去世啦。咁之前啦，咁其實之前佢未去世之前，佢其實畫廊都有一啲轉動嘅，因為其實佢所長期代理嘅畫家咧，都轉咗去另外一間嘅，去另外一間畫廊去代理嘅。咁佢依段時期咧都比較唔開心嘅。Patty Parsons 就因為長期個合作關係變咗咁樣，所以佢之後咧都代理咗一堆咧新比較年輕啲嘅現代畫家嘅。咁無論點，佢都係幫助咗呢個世界嘅當代藝術打開咗重要嘅方向道路嘅其中之一位好重要嘅女畫家兼女畫廊東主Patty Parsons 嘅。咁之後咧，我哋下一集咧就會講下Patty Parsons 之後有另外一個畫廊，佢就係咧一個富商，係專係做製衣出身，點樣去營運佢另外一間畫廊啦。好，下集再講，拜拜。